西澳省首府柏斯，距離香港6000公里，係6個澳洲省府中最接近香港嘅。柏斯同香港並冇時差，坐飛機直航嘅話，唔使8個鐘就到。其實咧，柏斯嘅歷史係相當之短嘅，到而家咧係連200年都冇。佢係1829年咧係由英國嘅史達靈船長成立，到咗1858年先至由維多利亞女王咧宣布升格為城市。咁據講啊，佢喺城市嘅初期咧人口只係得5000人，咁但係到咗而家咧已經超過200萬人㗎啦。柏斯係繼悉尼、墨爾本同埋布里斯班之後，澳洲第4個人口最多嘅城市。不過呢度比起悉尼，街上嘅行人明顯比較少。位於市區嘅商店，平日一般喺黃昏6點之後就收鋪，星期六日仲要早到下晝5點就關門。對於我呢個香港人嚟講，十分之唔習慣。但係有一樣要拍爛手掌嘅德政，就係呢一度可以免費搭車。為咗鼓勵市民出行，多用公共交通工具，喺市中心往返特定範圍搭巴士都係免費㗎。初嚟報到最方便嘅就係搭呢啲隨意上落嘅 CAT 貓巴士。貓巴士分紅、黃、藍、綠、紫5條路線，車身都油上黑貓圖案，車頭亦都顯示咗邊條顏色嘅路線。車站有醒目嘅標示，部分甚至有黑貓圖案，十分容易識別。另外，你都可以買一張柏斯交通卡，乘搭其他路線嘅巴士。只要你上落車嘅地點都係屬於免費區域，交通卡都係不會扣錢㗎。最大嘅好處就係星期日用呢一張交通卡，無論你搭巴士、地鐵、火車或者係輪船，只要係柏斯交通局經營嘅交通工具，都係免費㗎。到咗週末，喺柏斯會有不少嘅社區活動。到訪期間嘅禮拜日，我哋啱啱就喺市區裏面遇上一個日本節嘅活動。會場內售賣不少日本美食同埋紀念品，部分遊人就着住租翻嚟嘅日本浴衣，觀看來自日本藝人嘅表演，非常熱鬧。如果話熱鬧係城市嘅特質，咁柏斯就唔單止係城市咁簡單，仲係一個令你享受大自然嘅綠洲。喺市中心就有一條大約1.5公里長嘅河濱長廊，漫步其上可以靜觀天鵝河嘅美景。喺河濱長廊嘅東端就係一個54公頃大嘅公園，不少野鴨喺人工湖上悠然往來。來自天鵝河嘅海鷗亦被吸引，選擇喺呢一度短暫休息。置身於此，就好似去咗郊外嘅濕地一樣，完全唔覺得自己喺城市之中。其實呢啲公園或者自然保護區喺柏斯大都會區比比皆是。好似呢個距離市區20公里嘅 Bibra Reserve 就係其中一個。呢度有一條長約6公里嘅環湖步道，中間又設有瞭望台，讓你邊行邊欣賞喺呢一度棲息嘅水鴨同埋雀鳥，十分寫意。柏斯作為一個城市，雖然冇香港咁熱鬧，但係佢可以好方便甚至免費咁帶你去到欣賞綠色美景，係一個十分不錯嘅旅遊選擇。